こんにちは ，Daniel さん，大好きです。我未睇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dy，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嚟個戶外開箱啦。最近咧我就喺亞馬遜嗰度咧就買咗啲書翻嚟，咁今日就同大家一齊開箱啦。Let's go！ 呢個咧就係亞馬遜日本訂翻嚟㗎。好，先介紹呢兩本先嚇。呢兩本書咧就係噔噔中文先，丹尼爾的第一本畫冊。丹尼爾的第一本畫冊係中英並重嘅。呢本咧就係日文版啦。Daniel's First Art Book。首先恭喜晒我老友 Daniel， 佢夢想再次實現啦！嗱，如果睇過我之前嘅片咧 ，Daniel 咧去咗日本嗰度實現佢嘅理想啦。3年前咧，我就去過日本嘅小豆島，去咗佢嗰度參觀。咁當時咧，佢實現咗佢嘅理想咧，就係佢去日本開咗佢嘅第一間畫室同埋咖啡室。喺嗰度咧，我就參觀咗同埋做一個開箱。希望大家有時間咧睇翻條片啦。今年係2026年咧。佢就再一次突破佢自己咧，終於咧出到佢自己個人專屬嘅畫冊啦。好，我哋睇下畫冊裏面啲乜嘢嚇，全部咧都係佢嘅手筆嚟噶。咁啊 ，Daniel 係個咩人咧 ？Daniel 咧係我30幾年前嘅同事嚟嘅。當時咧我哋大家都後生仔喺同一個機構度工作嘅。咁咧佢咧喺漫畫方面咧真係我其中一個啟蒙老師嚟嘅。嗱，當時佢介紹我睇咩咧？就係伊藤潤二嘅畫集啦，伊藤潤二嘅血肉樹、富江呢啲咁奇幻嘅作品咧，都係由 Daniel 帶我去嗰個世界嗰度睇到嘅。睇完之後咧，真係相當之震撼，覺得好犀利，好犀利，好犀利，同埋係不可思議嘅。睇完之後咧，要睇翻其他嘢咧去平衡一下嘅。咁啊，恭喜 Daniel 啦！今日咧，終於佢嘅作品集咧，真係結集成書啦，仲出咗2個版本添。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去 Amazon Japan 嗰度訂購啦。咁我就作為老友記，就一於支持啦，2本都買晒。Daniel 繼續加油嚇，希望好快咧見到你有你嘅 Daniel's Second Art Book 同埋 Third Art Book， 繼續努力嚇，加油加油！恭喜晒！好，跟住第3本介紹嘅咧就係細細本好迷你嘅喎。呢本係咩咧？真係口袋書嚇，就係咧布列松嘅決定性瞬間，有啲咩喺裏面㗎？嗱呢本咧我都覺得係值得推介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口袋嘅書仔，裏面咧就好多佢嘅作品嘅精選喺裏面㗎。咁啊正所謂阿伍 Sir 話齋咧，不學就無術啊嘛，所以我哋就睇多啲書，睇多啲畫集去學下咯，咩都睇下咁啦。咁呢本咧都係我推薦，同埋我不嬲都係想買嘅。咁亦都喺 Amazon Japan 嗰度訂到翻嚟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再睇下有啲乜嘢啊。另外嘅書亦都喺呢個箱裏邊，而家開箱。又介紹下第4部啦。第4部咧就係我喺 Amazon Japan 裏面揾咗好幾本嘅。呢一本咧我就覺得我比較喜歡嘅，因為咧呢一本係講 Olympus Pen F 相機。咁呢個咧係 Olympus Pen F 電子版啊，即係2016年出嗰一部嘅 Olympus Pen F。咁裏面咧呢個作者咧就用清水哲朗啊，作者清水哲朗咧就用咗佢嘅 Olympus Pen F 咧就影低佢唔同嘅作品影像啊。咁我覺得佢都好靚好吸引㗎，所以我就買咗一本翻嚟咧，慢慢睇慢慢學啦。咁呢本咧都係我嘅推薦，大家有興趣可以去 Amazon Japan 嗰度訂啦。跟住咧就介紹第5本作品啦。第5本作品，哇，好厚喎，好重喎，我估唔到咁厚咁重喎。呢本咧就係森山大道嘅作品啊。哇，好正啊！因為咧嗱，森山大道就唔需要多介紹啦，佢嘅作品都吸引全世界嘅人。咁而呢本作品咧，作品集咧，真係有好多嘅相喺裏面㗎，好值得睇啊！
咁就所以都係啦。呢個咧就哇好重稱啊，大概1.8 kg 到啦。我諗呢個1.8 kg 到啦，厚度係差唔多2 cm 厚啊。咁所以咧就好抵睇啊，好抵睇啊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去 Amazon Japan 嗰度訂翻嚟睇下啦。今次個咧我就一口氣開箱俾大家睇下我5本買翻嚟嘅書啦。咁就希望大家會喜歡我嘅介紹啦。如果你喜歡我呢條片，請你點讚、訂閱、分享、留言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深山大道，光之記憶。清水節朗 Olympus Pen F 捕獵蟲作品集。丹尼爾的第一本畫冊 Daniel's First Art Book